拯救萬世，在十架上，讓主彰顯他的愛，最債於一身，他拯救萬世。主耶穌，我哋唔明白點解你願意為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上邊。其實原因好簡單，就係因為你好愛我哋多謝你。去因主這份
去因主這份愛。主耶穌，你嘅愛就喺十字架上面顯明，你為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上邊。各各他生命上，高立一十字架，這是羞辱痛苦記號。神愛子主耶穌，為世人被釘死，這十架為我最愛珍寶。故我愛高舉十字無價，直到在主台前見主面。我一生要背負十字架，此十架可換公義冠冕。主寶貴十字架，乃世人所輕視，於我卻是真神恩賜。神愛子主耶穌，你天堂中榮華，甘願為世人背此十架。故我愛高舉十字無價，直到在主台前見主面。我一生要背負十字架，此十架可換公義冠冕。各各他的十架，雖然滿是血跡，我仍然看此十架為美。人在此寶架上，救主為我捨命，潔淨我，赦免我的眾罪。故我愛高舉十字無價，直到在主台前見主面。我一生要背負十字架，此十架可換公義冠冕。十字架，十字架，永是我
家請坐。咁就敬拜小組帶領我哋，帶領我哋翻去敬拜我哋呢位嘅救主。當我哋去諗翻起十字架，我哋有好多嘅說話，我哋要去同耶穌講，我哋要多謝。今天晚上其實我哋唔係淨係嚟聽一篇嘅信息，今日我都邀請大家去睇。去看見，讓我哋咧去睇4個嘅記號，因為呢4個記號帶俾我哋背後有4個莫大嘅恩典。今日嘅題目係看得見的4個記號，看不見的4個恩典成了。弟兄姊妹，其實我哋唔知道你有冇留意頭先咧每首歌之前咧都有一個記號。陣間我會帶大家咧去重溫一下。咁但係咧，我哋頭先去問一問大家究竟你知唔知咧？其實我哋好多時，我哋人生好多時就係靠眼去做人，用隻眼嚟去做人。我哋好多時，我哋嘅工作，我哋要睇表現；我哋關係，我哋會睇下有冇感覺啦，睇下咧。對方有冇實際嘅行動啦？或者咧，我哋睇人生點樣為之成功？我哋睇下有冇幾多錢啦？或者咧係咪有車有樓啦？當我哋睇唔到、睇唔見嘅時候，呢啲事情就可能會讓我不安，讓我哋咧會感覺到懷疑，或者失去咗安全感。我記得我最近同一位嘅姊妹去傾，佢有一次佢唔見咗一啲好貴重嘅嘢，佢失去咗。呢件事成為咗佢人生好大嘅陰影。佢開始對間屋佢覺得唔安全，佢開始對佢嘅鄰居佢覺得可能係會嚟偷我嘢。因為一件嘅失去，佢嘅人生開始扭曲。開始失去咗安全感，因為我哋顧念嘅係一啲睇緊嘅事情，但係我哋嘅信仰喺聖經當中多次去提醒，其實神嘅工作唔係讓我哋能夠睇得見，有啲事情可以睇得見，但係有好多好多嘅事情，神已經工作咗，但係我哋睇唔見。今日我哋會去從呢4個嘅記號嚟到咧去回顧一下，究竟神喺我哋身上做咗啲乜嘢嘅工作？呢4個記號分別係驢仔、驢駒、聖殿、苦杯、十字架。頭先咧敬拜小組咧就用咗呢4個嘅主題咧嚟到去揀咗呢首歌。其實咧，當我哋去睇呢4個記號嘅時候，可能我哋都查考過，究竟有啲咩意義咧？背後有啲咩恩典俾咗我哋咧？今日咧，我哋會去重溫。當我哋一齊咧去睇一睇第一個嘅記號驢駒，佢帶俾我哋講俾我哋，究竟呢位嘅君王降臨，帶俾我哋有啲咩嘅帶俾我哋咩恩典？讓我哋重溫一下呢啲嘅經文。耶穌同門徒就快去到耶路撒冷，嚟到伯法其橄欖山嗰度，耶穌就打發2個門徒同佢哋講：你哋去對面嗰條村，會睇見嗰度綁住一隻驢，仲有一隻驢仔。你哋去解開佢哋，拉過嚟我呢度。如果有人對你哋講乜嘢，你哋就話主要用佢。嗰個人就會立刻俾你哋帶過嚟嘅。呢件事成就係要應驗先知嘅話，要對錫安嘅居民講：睇下，你嘅王嚟到你嗰度，溫柔嘅騎住驢，就係騎住驢仔嘅。
門徒就照耶穌嘅吩咐去做，拉咗驢同驢仔嚟，將自己嘅衫搭喺上面，耶穌就騎咗上去。所有人將佢哋嘅衫鋪喺路上邊，仲有人斬樹枝嚟鋪喺路上。喺耶穌前後嘅人群大聲咁叫：和散那，歸於大衛嘅子孫，奉主名嚟嘅係應該稱頌嘅，高高在上，和散那。耶穌入咗耶路撒冷，驚動咗全城。啲人問：佢係邊個啊？群眾就話：佢係加利利拿撒勒嘅先知耶穌。呢個第一個記號係驢駒，呢個驢駒其實係去承載呢位嘅救主耶穌基督。主耶穌喺過去未進入耶路撒冷，或者未去上去呢個嘅苦路之前，佢一直都同佢嘅門徒講唔好張揚我嘅身份。但係當佢進入耶路撒冷嘅時候，最後一周去上十字架之前，去非常高調地去話俾眾人知，佢就係嗰個嘅君王。喺撒迦利亞書有提及呢位嘅救主將會騎着驢駒進入呢個嘅耶路撒冷，眾人都會歡呼和散那，和散那。當我哋睇到呢個嘅片段嘅時候，你估下當時嘅以色列人、當時嘅猶太人諗緊啲乜嘢？佢哋好興奮啊，好開心啊！佢哋期待，哇！終於有一位君王佢可以去拯救佢哋，脫離政治嘅捆綁，脫離去俾羅馬政府嘅虐待，佢哋個民族可以復興啦。但係耶穌佢唔係騎着白馬高調嚟到呢個世界，佢唔係去進入，唔係騎着白馬進入呢個聖城，佢唔係用君王嘅姿態，反而佢係嚟到，佢唔係用呢個嘅帶着劍、帶着盔甲進入呢個嘅耶路撒冷，佢唔係嚟控制呢個世界。耶穌基督正如聖經所預示，佢係用謙卑嘅身軀、謙卑嘅態度嚟到進入呢個世界。佢騎着一個嘅驢駒，呢個驢駒係一個好平民都會用嘅一個嘅交通工具。但係聖經預表呢個就係你哋嘅救主耶穌基督嚟到，佢進入耶路撒冷，佢係要拯救罪人。驢駒唔係表示軟弱嘅象徵，佢係一位和平之君，佢係帶領我哋同神重新建立翻嘅關係。佢嚟唔係嚟到去打敗羅馬帝國，佢嚟係要去打敗罪，佢係要擊敗罪嘅權勢。弟兄姊妹，我哋諗下，可能我哋同當時候嘅猶太人一樣，可能我哋望見呢個十字架，我哋期待我嘅生命嘅問題求你解決啦，或者我哋嘅生活可以改善啦，我哋嘅環境可以改變啦，我嘅心情可以改變。但係主話：我唔係你改變你呢樣嘢，有一樣更重要嘅嘢我要改變，就係要除去你身上嘅罪。罪帶俾我哋乜嘢？罪帶俾我哋乜嘢？罪帶俾我哋死亡，係會讓我哋同創造天地萬物嘅神永遠嘅隔絕。因着罪，我哋會失去咗生命；因着罪，我哋會遠離神。
耶穌基督睇見我哋最深嘅需要係，佢要除去罪，除去呢個嘅阻隔，讓我哋可以同呢位賜生命嘅神緊緊嘅連結。弟兄姊妹，如果你仲係期待緊，淨係單單期待耶穌拯救你，幫助我哋生活上嘅所需，可能你未係真係認識佢。佢真正喺你身上最重要嘅工作，係一個睇唔見嘅恩典，係解決我哋生命當中最大嘅問題，就係罪嘅問題。佢讓我哋得自由，因為耶穌基督嚟就係有呢個目的。甚至乎我哋生命當中係咪仲有一啲嘅罪，仲係未去處理咧？或者咧冇去交託咧？有冇咧去向呢位嘅救主呼求咧？讓我哋睇下第二個嘅標記，聖殿，一個赦罪嘅恩典。耶穌入咗神嘅殿，趕走晒聖殿裏邊一齊做買賣嘅人，推跌兌換銀錢嘅人嘅台，同埋賣鴿子啲人嘅凳，然後對佢哋講：經上面記載，我嘅殿必稱為禱告嘅殿，你哋反而將佢變成咗賊竇。第二個記號係聖殿。頭先我哋睇見喺馬太福音21章1到10節講到耶穌騎驢進城，緊接嘅就係耶穌進入咗神嘅殿，佢趕出所有作買賣兌換銀錢，佢將啲台推冧，佢好激動，可能咧從來未見過耶穌咧咁惡，哇攞住條繩啊鞭啊嚟到去驅趕啲牛羊，驅趕所有作買賣嘅一啲嘅商人。點解耶穌咁激動？其實耶穌唔係第一次去驅趕聖殿嘅買賣，佢已經做咗第二次。啱啱佢開始出嚟傳道嘅時候，已經做咗一次。第二次佢最後要上苦路之前，佢都做多一次。點解？點解佢要去推翻啲台？哇！反台，點解要推走晒呢啲嘅買賣？點解？表面上佢係唔希望聖殿成為一個買賣嘅地方，係呢個係一個係好重要嘅一個地方，係好重要嘅一點。但係其實耶穌最心痛嘅就係佢見到呢個嘅聖殿，佢係帶俾一個錯誤嘅信仰嘅思想。呢個嘅聖殿明明係一個去讓人同神親近嘅地方、禱告嘅地方。聖經形容耶穌形容呢班人將聖殿成為咩啊？賊窩。賊窩係咩意思啊？賊窩呢個字喺商業用語係剝削，係不公平，去披戴着宗教嘅外衣，但係喺度剝削緊人民，佢喺度剝削窮人，剝削外邦人，去將個敬拜扭曲咗。大家我哋都記得有一個嘅比喻，一個窮寡婦去將一個最後嘅生活上嘅銅錢去奉獻出去。但如果你睇翻上文下理，我哋唔係淨係單單去欣賞嗰個嘅窮寡婦嘅奉獻嘅心，其實佢喺度諷刺緊嘅一班當時候嘅披着宗教尊貴外衣嘅祭司文士，因為佢喺度剝削緊窮人外邦人。聖殿係一個親近神嘅地方，卻讓佢哋呢班人成為一個利用神嘅地方，利用神嘅場所嚟到去得自己益處嘅地方。耶穌嚟去推翻呢個嘅，唔係單單一個嘅買賣，佢係要推翻一個錯誤嘅敬拜嘅呢個地方，因為
佢見到人嘅心改變咗。我哋返到教會，唔知道你抱咗咩心態嚟到呢個地方？呢個地方係神嘅家，佢係一個同神連結嘅地方。如果敬拜失去咗真實，知唔知道會帶俾我哋生命乜嘢？我哋生命開始會枯乾，我哋冇辦法會再同神連接。我哋嚟到呢個地方，可能就係尋求益處利益，唔係去仰望神。我哋嚟到呢個地方，唔係尋求神嘅赦免。我哋嚟到呢個地方，係帶着自己嘅慾望，帶着自己，我喺呢度可以得到啲乜嘢？得到啲咩益處？耶穌真正去推翻嘅，其實係人嘅心，因為人嘅心扭曲咗。如果教會扭曲咗敬拜嘅意義，呢個地方神就要去管教。我哋知道原來神潔淨聖殿，點解咁用心？點解咁用力？就係因為佢希望我哋有一個好嘅場所，可以孕育我哋嘅生命。神好細心，每一個地方栽培我哋地方，佢都要潔淨，佢都要安排好。盼望我係乜嘢？盼望我哋嘅生命可以健康嘅成長。呢個係主耶穌嘅心意。弟兄姊妹，我哋嘅心有冇被扭曲咗？我哋對神嘅敬拜有冇偏離咗？我哋有冇求神去潔淨我哋嘅心？讓我哋去睇第三個嘅記號苦杯。呢個係帶俾我哋，去替代我哋受苦嘅呢個嘅恩典。耶穌同門徒嚟到一個地方，叫做客西馬尼，就對佢哋話：你哋坐喺呢度，等我喺嗰邊禱告。於是帶咗彼得同西比泰嘅兩個仔一齊去，跟住就憂愁起嚟，極之難過，然後對佢哋講：我個心好憂傷，幾乎要死。你哋喺度等我，同我一齊警醒。佢稍為向前行，趴喺地上面禱告話：爸爸，如果可以，求你叫呢個杯離開我，但係唔好照我嘅意思，只要照你嘅意思就得啦。第三個記號係苦杯。耶穌喺客西馬尼園，佢好哀傷，去向神呼求，向佢嘅父神呼求：父啊，唔好成就我意思，只要成就你嘅意思。佢叫父神，如果可以嘅話，讓佢可唔可以唔領受呢個嘅杯？知唔知呢個杯代表乜嘢？呢個杯代表神嘅憤怒，呢個杯代表對罪嘅審判，呢個杯代表佢會因此會同神隔離。弟兄姊妹，知唔知點解耶穌要咁痛苦？因為佢唔係去怕痛，佢唔係怕審判，佢最怕佢係怕同神隔離。但係耶穌愛地到底，佢為咗我哋嘅緣故去領受呢個嘅杯。因為如果佢唔去領受嘅就係我哋會經歷神嘅審判，經歷神嘅離棄，經歷因為罪嘅審判。聖經形容神對罪嘅審判係一個永刑，係一個永遠同神隔離嘅地方，喺個火湖當中不斷受到呢個嘅審判。十字架話俾我哋知，
耶穌去為我哋承擔咗呢一切。今日我哋去睇返呢個嘅苦杯，本身係我哋去領受嘅。我哋有冇去感謝神、感謝主耶穌，係你為我領受呢個嘅苦杯？最後一個記號，十字架係一個救贖嘅恩典。我哋一齊回顧下呢段經文。呢件事之後，耶穌知道各樣嘅事已經完成啦，為要使聖經上邊嘅說話應驗，佢就講：我口渴啦。有一個器皿裝住咗醋，放咗喺嗰度，佢哋就攞海綿舀滿咗醋，綁喺牛膝草上邊，送到佢嘅口。耶穌嘗過嗰啲醋，就話：完成啦。就垂低頭，將靈魂交俾神。第四個記號係十字架。耶穌話：我渴了。跟住後邊佢話成了。耶穌喺最後嘅口氣當中，佢完成咗神託付佢嘅工作，完成咗救恩。我哋知道耶穌領受咗好大嘅折磨，佢經歷鞭打，佢嘅鞭打唔係一般嘅鞭打，係有啲獸牙係裝喺個鞭上邊。當佢每鞭打嘅時候，都會勾開佢嘅皮肉，讓佢撕裂。佢會帶上，亦都俾人帶上刺冠，亦都係俾人戲弄、掌摑。佢背負十字架。最後被釘在十字架上。現在好多人，我哋都會話好多人都中意帶十字架。呢個十字架，可能而家呢一刻我哋會覺得係一個嘅飾物，可能係一個裝飾嘅呢個，可能配衫啊、襯衫啊，我哋都好中意着。但係其實背十字架呢個係背後嘅意思係本身係一個羞辱，係一個刑罰。當我哋睇返呢個十字架，我哋會諗起乜嘢？聖經話俾我哋知，曾經有一位愛我哋嘅神上咗呢個十字架，去領受一切嘅羞辱、刑罰，甚至經歷死亡。耶穌話：當佢十字架上面去話成了，成了。佢喺十字架上成就咗呢個救恩，讓我哋唔會受到永刑痛苦。今日四個嘅恩典，透過爐區，透過聖殿，透過苦杯，透過十字架，幫助我哋回憶耶穌俾我哋最深嘅愛。我哋睇得見呢四個嘅記號，但係唔好忘記佢背後四個嘅恩典。呢個係神俾我哋嘅愛。誰曾愛我最多？無論我會如何，在我孤單失意
而是你教懂我步過，是你魔降世寫尊貴，什麼都踏破。是你應許說過，不撇下我一個。原來有你關心，流淚不必強忍，也不必假裝眼淚滲，博取你步近。為何肯愛我不減退，親身的步近，撥去心中灰暗，令我出走黑暗。人如何努力也可轉變作傷心，驚喜跟你能遇上，改寫這生。明日變幻也不打緊，你是我指引，感激有你共行，不再灰暗。比你多，承受這麼痛楚，是我多方的拒絕你，卻不棄掉我。誰人可赦免一生裏卑污的罪過？是你捨身救我，永遠得享釋放。願在十被過多可怕，你怎可犧牲一切下決心擔起結果？願在十架被刺傷那個，要讓我一看，毫無後悔的決心，我破碎為我。願在十架被過多可怕，你怎可犧牲一切下決心擔起結果？願在十架裂破的心窩，要讓我一看，多想有你在旁，請歸向我，神為我獻出一切，這就是愛。我哋有以下一段默想嘅時間。
現在我哋準備我哋嘅心去領受主餐。主餐係讓我哋能紀念主耶穌為我哋嘅捨去佢嘅身體，捨去佢嘅寶血，為到去救贖我哋。讓我哋一齊去開始做個禱告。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賜下你嘅獨生愛子主耶穌基督，為咗我哋嘅罪捨命，因此我哋可以同你修補關係，帶領我哋行返一個親近你嘅道路，甚至我哋可以與你重新嘅建立親密嘅關係。今日我哋藉着呢個聖餐，我哋帶着敬畏嘅心，帶着感恩嘅心嚟到你跟前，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嘅心歸向你。求你都再次潔淨我哋，讓我哋可以再次坦然無懼去你嘅施恩寶座前。求你去祝福呢個餅同杯，嚟到預表主耶穌嘅犧牲，嚟到幫助我哋紀念主耶穌基督嘅愛。願聖靈喺我哋心裏邊工作，讓你嘅話語，讓你嘅恩典，讓你嘅旨意都係放喺我哋心裏邊，一生嘅不偏離你嘅道路。我哋咁樣祈禱交託，奉救主耶穌嘅聖名祈求。Amen。今日嘅守聖餐會有同往日一啲唔同，希望咧大家咧可以由後邊開始係行上前嚟，一個個方向喺中間嘅攞完之後咧翻返去你自己嘅座位。咁咧，如果你係未受浸嘅，如果你係未明白聖餐意義咧，請你唔好去攞。盼望咧我哋去你係可以我哋各人都係帶着一個坦然無懼嘅心嚟到去神面前。現在請後邊嘅最後排可以開始上嚟。佢翻嚟，如果你坐呢邊嘅，就去行呢邊。
因為我哋再次要為到呢個餅個杯一齊祈禱。主，我哋感謝你呢個杯當中嘅葡萄汁，預表主耶穌嘅寶血；餅代表主耶穌嘅身體。主耶穌，我哋嚟到你面前，我哋獻上我哋嘅感謝，多謝你為我捨命，多謝你為我哋除去罪，讓我哋而家呢一刻可以坦然無懼嚟到你跟前。求你呢一刻分別去將呢個餅同杯分別為聖，讓我能夠我哋可以聖潔嘅去嚟到去領受呢個嘅恩典。我哋會祈禱奉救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哥林多前書11章23到24節話：我當日傳給你們，原是從主領受的，就是主被賣的那一夜，拿起餅來，祝謝了，就擘開說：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你們應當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請大家打開上面一層嘅膠膜，嚟到係攞個餅，我哋一齊去領受主嘅餅。請。飯後也照樣拿起杯來說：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約，你們每逢喝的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請大家打開，我哋一齊領受主俾我哋嘅恩典。讓我哋一齊禱告。天父，我哋滿心感謝你，藉着聖餐，讓我哋再次紀念主耶穌你喺十字架上為我成就嘅救恩。我哋感謝你賜下你嘅話語，求你俾我哋繼續嘅喺你當中支取力量、支取智慧、支取真理，讓我哋喺人生當中遵守你嘅教訓，每日活出你嘅樣式，讓我哋都繼續嘅能夠喺每日當中不忘記你俾我哋各人嘅恩典，讓我哋靠着你俾我哋嘅呢個嘅福音，我哋能夠活出嚟，亦都能夠改變我哋嘅生命，成為你美好嘅見證。多謝你今日俾我哋豐豐富富嘅恩典，提醒我哋你俾我哋莫大嘅恩典，你將最好最好嘅愛，最大最大嘅愛已經賜咗俾我哋。求你俾我哋深深去記住，亦都靠咗呢份愛，我哋去面對各種嘅挑戰。我哋咁樣祈禱交託，奉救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們。現在有啲嘅大家可以留低，你可以去默禱嘅時間。如果你可以離開嘅話咧，你將你手上嘅杯，我哋會預備咗一個垃圾桶喺出邊嘅門口度，你可以去抌落嗰個垃圾桶度。然後將時間你可以大家去安靜。